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啊！趁住呢個假期咧，小弟咧就睇下咧自己個投資策略嘅投資嘅組合如何咁啊，同埋咧見到成個美股咧又不停創新高啦，貴到咁之下咧，仲有冇啲投資機會咧？如果有嘅話咧，究竟買邊隻股票啦，甚至乎買邊隻板塊會相對上值博啲咧？因為隻隻都好誇張啊，升得喺 AI 相關嘅板塊。咁由上年嘅11月啦到今天咧，已經咧積落唔少時間啦去買 QQQ 噶啦，對我嚟講咧慢即係快，快即係慢咁啊！亦都係之前咧就喺個會員同大家講咧，600幾蚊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入貨區間。咁但係咧嗰時咧就適逢呢個美伊戰爭啦，咁有啲人話好危險喎。咁但係嗰時我觀察到幾樣嘢啦，包括個流動性升啊，包括係仲有就係嗰個 AI 不可逆轉啊，token 嘅燒嘅速度啊。同埋 VIX 咧到達呢個新高30度啦嗰時，咁所以咧嗰次咧有個非常之好嘅入貨機會，咁但係咧又唔知道咧聽日會唔會將個戰事升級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採取咧買咗成個月嘅策略，咁啊今天咧都有一定嘅進帳噶啦，咁啊又可能最低都買唔到啦，咁啊我大概600蚊到嘅，佢今天咧都有20% 嘅進帳噶啦，咁但係最大好處咧就唔係話20% 就話好多咗小伙子對比 crypto 嚟講。但係咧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嗰個你買嘅量去多啲啦，第二咧就係瞓得着嘅機會亦都大啲嘅，因為咧真係產生緊呢個叫做盈利啦，咁啊但係咧升10倍100倍咧嗰個機會就微啲嘅，咁但係你買得多嘅話咧，相對回報亦都高啲，咁都係嗰個啦，不在係投資技術個人分享。咁小伙子今集想講咩咧？咁啊太貴啲嘢，咁啊而家呢個策略咧買又唔係即係買又貴，賣咧又好似咧會繼續飆上去，咁啊同時間咧。可能咧，我覺得會有一個小幅嘅一個回調咧，大家可能係一個，我覺得可能係一個最後上車嘅機會，因為咧AI 不可逆轉啦，同埋咧最重要一點咧就係每間公司，好似每一間公司經濟好都冇乜嘢，你知唔知啊？經濟好可能都繼續請人喎，而家經濟唔好咧就會繼續 cut 人，cut 幾多大家都知㗎啦，cut 晒咁所以呢啲錢咧全部咧都會去晒最後啲巨頭度嘅。你諗下，全世界所有嘅人力值幾多錢咁啊只係一個行業咧去割嘅啫，咁割完之後咧，啲錢咧全部都去晒呢啲 AI 嘅，咁所以呢啲 AI 點解？我覺得今次係 different 喎，this time is different 喎，即係你話小伙子美股好貴啦，係啊，美股好 Q 貴啦，嗰啲 PE 咧，但係咧仍然都唔係到歷史嘅咩40幾倍啊，科網股爆破，我覺得今次係 difference 嘅原因，真係因為落到地㗎啦。This time 講呢句咧有冇風險？我講呢句咧就可能有機會咧成為傻仔，唔知啦。咁但係咧 this time is difference 嘅機會就大啲咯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真係落到地，真係取代緊人唔係話得個吹字。同埋咧，呢啲公司咧，唔好講咩啦，輝達咧年年嗰個盈利咧都係爆升嘅。咁所以咧，個 PE 咧一路可以撳翻落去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小伙子咁而家點算啊？入唔入得咧 ？No， 我講一次no 原因咧就係 RSI、MACD 都唔靚仔嘅 ，RSI 死亡交叉啦，MACD 都係死亡交叉啦，流動性少量去。即係波幅啦，咁我呢個咧後續會員嘅部分再講啦。咁今條片咧分咗3個部分啦。第一部分啦，AI 股咪太貴咧，咁我哋問咗4個AI 噶啦，咁同埋咧加入小弟嘅意見咧，暫時係中間偏貴啦，即係唔係超值啦。喺美伊戰爭就超值嘅，即係超值好多咯。咁而家咧過晒噶啦，咁小伙子仲有冇啲潛在機會咧？有嘅，咁一陣同大家講講。Google 一隻幾好嘅股票，我覺得咁都係一個。但係我覺得我嘅認為啫買唔買你自己決定啦，不過關我的事。咁但係咧，所有嘅資訊咧都係會員獨家，甚至會員優先啦，甚至乎獨家嘅。咁就貨位同埋而家好唔好入住短中長期點咧，都係加嗰類會員自己咧就加入會員啦。咁自己咧想睇更加多、更加詳盡咧就會員啦。咁撳入下面條 link，咁免費嘅，即係你可以入一個收 newsletter。如果睇多啲咧，我會 send 更加多資訊俾你咧，透過 email 啦。咁大家。好多支持啦好平嘅啫遲啲就會再加價嘅唔記得咗200零蚊一個月啦。咁盡量咧提供啲優質啦，同埋咧出面少人講嘅資訊出面成日都話買輝達買乜，咁我就不太想買輝達嘅原因咧 PE 太高啦，咁啲相對低 PE 同埋咧穩陣啲嘅咧，咁我頭先咧就問咗 AI 啦4個 AI 呢度咧有 Grok Manus 仲有DeepSeek 仲有呢個 Gemini 嘅，問佢啲咩咧？就問咗咧佢咧10個板塊，即係10個板塊。而家關 AI 事仲可以點投資咧？咁之前咧有一段時間咧，Hard Disk 即係嗰啲 STX 又好，或者係一啲
咩 Western Digital，我好記得我第一次買嗰啲 hard disk 就係買呢個牌子，竟然咧而家係爆升得咁緊要，咁啊一定係爆升咗好多啦，嗰啲叫做 STX，大家知唔知咩嘢啊？STX 呢隻極之誇張噶啦 ，Seagate 啊又買啲 hard disk 嘅公司，咁啊睇翻先，哇咁多點睇，撳翻個標靶先，標靶噔噔升到冇影咁就又極之誇張嘅，你自己望望。咁所以咧比較建議咧就第一樣嘢咧買龍頭咯，我覺得，因為而家都係龍頭當道，咁啊300蚊升到800蚊噶啦，總喺呢個一兩個月之間。咁啊阿小伙子仲有啲咩未係爆升噶啦？咁我就問咗 AI 咧就列出10個 AI 板塊，咁啊同時間咧揾出佢哋嘅3大龍頭，再計算咧佢哋嘅平均 PE，究竟咧邊一個板塊嘅平均 PE 咧係相對上係低啲嘅？咁啊，最高唔使講啦，大型語言模型啦，包括係啲頭先講啦 Gemini 啦，包括係 Claude 啦，包括係呢個仲有邊間啊？哇 Microsoft OpenAI 啦，咁仲有睇下先，係啦，咁講晒3大巨頭噶啦，咁啊仲有二線少少嘅 DeepSeek 同埋呢個 Claude 啦，咁啊呢度咧都唔多講啦，最重要咧就係後續，哈哈哈，後面嗰6至10嘅板塊啊，邊個咧係比較低啲嘅？呢紮咧比較大家值得參詳。即係仍然係呢個 AI 嘅前沿發展咧，咁啊當中咧有啲叫做公司咧，見到 Google 幾好啊，28倍咧算比其他嘅即係輝達呢啲40幾50倍啊，更加咧係低少少嘅。同時間咧，佢嗰個叫做護城河係超大㗎啦，即係 YouTube 又好，或者係 Google Search 又好，或者係量子計算都好啦，咁啊都係各方面咧都係領先啦，同埋咧甚至乎獨家壟斷嘅。咁所以 Google 咧係好睇高一線嘅，同埋咧呢個我講就話今次嘅板塊啊。呢個板塊就我哋咧而家咧仍然咧係比較平嘅板塊 AI 雲端算力啊，因為咧好多嘅 AI 咧都要 deploy 喺呢個網上面咧先可以，即係有個雲啦，或者有個24小時電腦咧先可以運作到嘅，即係好似平時大家去美 X 啊或者叫落單嘅時候咧，有個 Azure 嗰個嘢噶嘛，嗰個咧就係其實係 Microsoft 嘅，咁所以咧呢個咧大家啦雲端計算力平台咧係而家咧咁多個 AI 嗰個分析之後咧都係比較平嘅 PE， 我記得。比較平嘅，即係呢啲叫做雲端計算啊、記憶體儲存啊，呢啲 PE 咧相對上比嗰啲大型語言模型啊、啲咩晶片啊、代工啊，諸如此類咧更加平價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可以留意下啦。咁我撳多個先，你記攞雲端平台，咁啊最高 PE 咧相反唔係嗰啲咩 model， 最貴 PE 係嗰個叫做量子電腦，咁所以咧。量子電腦咧係而家暫時未賺到錢嘅，所以個 PE 係0咁滯，咁所以你買丁咁多咯，買邊隻咧？咁下個會員部分再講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見到好多個 AI 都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咧，都話咧呢個叫做雲端平台啊，呢個係咩啊？睇下先，有冇大致晒好似排最大咧就係呢啲啊，哇自動駕駛諸如此類。咁我覺得咧雲端啊呢啲嘅儲存嘅咧仲有空間嘅喎，咁所以大家好好注意一下啦，咁啊，今條影片都差唔多啦，話俾大家聽咧，而家咧係比較貴嘅啦，都係，但係咧等回調嘅時候等幾多錢啊，買邊隻啊，同埋咧如果真係買嗰隻叫做量子買邊隻咧，咁小弟都會物色，即係睇緊，我都會買嗰隻噶啦，咁啊買邊隻咧，咁啊下條片再講啦，同埋咧入貨位啊，同埋而家嗰個中期、短期、中期、長期 QQQ 走勢啊，同埋各方面嘅睇法咧，咁啊下條片再講啦，咁啊今條影片差唔多啦。會員部分再講，下條影片見。希望咧大家加入會員嘅時候咧可以留言咧 Google 咧會俾更加多資料大家嘅。咁啊喺下面留言啦，或者係呢個叫做 IG 啊 Thread 啊，或者係 Facebook 留言都可以嘅。咁我就會 send 更加多頭先嘅相關嘅 PDF 檔俾大家嘅。咁大家咧希望多多支持啦，喺呢個美股 AI 紅利之中咧賺到丁多咁，同埋咧唔係丁多啦，其實對我嚟講咧。係不可逆轉噶啦，咁啊只係咧你部唔部署，咁啊喺呢個有幸咧喺度部署咗唔少咧，咁啊但係咧中間一路都冇加過倉，好越升越深噏咧，都係一個危險嘅信號嚟嘅。我自己咧吸收太多人生經驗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咧唔好咁貪心啦，咁啊等翻去回跳到幾多咧？下條片再講啦，下條片見，拜，記得訂閱 like 同 share。